家英哥，你認得我啊？梗係啦，又靚仔又多嘢講，又咁學識嘅張弛喎，邊個唔知啊？除咗廣東省知啊，全世界都知啊！多謝家英哥，你俾我好大信心啊！點解平時又會中意睇我視頻嘅？因為我對廣東話咧係有鍾愛，咁所以咧你係推廣廣東話，所以我係支持你。多謝家英哥。喺國產007裏邊咧，嗰幾句力拔山兮氣蓋世係臨場發揮嘅定係導演安排嘅咧？嗱，曲詞劇本啊個虛詞咧就係一定有啦，但係點樣講導演冇話我聽，又係我自己發揮嘅。哦，於是咧我就用大氣腔去講。哦，所以跟住星爺接到下邊嗰句啊。係啊，佢又好醒，咦，話嚟料喎，我又嚟料啦，咁樣咯。係。咁你最中意自己邊部作品啊，家英哥？我最中意嘅係呢個大話西遊。咁同我哋全城中意講粵語嘅朋友講幾句説話啦。嗱，中意講粵語嘅朋友一定要努力，我哋唔能夠失去我哋嘅粵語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冇咗傳承，我哋冇咗種族，冇咗下一代㗎啦。諗清楚啦，你哋。